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nnifer，來自吉隆坡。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同嘉來嘅故仔喎。咁我係其中一位嘉來嘅受益人啦。咁而喺2018年嘅時候咧，我係有呢個荷爾蒙嘅問題，咁就導致到我成個身體肥胖啦。咁我姐姐咧就介紹咗我着上呢個嘉來嘅產品啦。咁我嗰陣時咧就覺得我喺屋企都有好多類似咁嘅品牌嘅瘦身衣啦。咁我姐姐就帶咗我去一個講座會，健康講座會。咁我睇到咧，每一個人都好健康，又好活潑，咁又聽到好多見證咧，都好啱我，同埋好令我咧好想去試呢個產品嘅。咁響一個講座會過後咧，咁我就去試咗呢個內衣褲啦、格德啦同埋長褲嘅喎。咁我就覺得，我着上去同我以前嗰啲一般嘅咧，唔係淨係緊身之外咧，佢好舒服。我覺得我做即係可以係可以着住上班啦，或者喺屋企做家務啦，完全係冇感覺嘅。咁我着咗之後咧，係響3個禮拜。OK， 咁大家可以睇一睇我未着呢個嘉來嘅衫之前咧，咁我係 double XL 嘅，我係 double XL 嘅 size 嘅。咁響3個禮拜之後咧，我就可以着翻我以前嘅褲。咁我以前嘅褲都係 XL 嘅，咁我就覺得好神奇喎！呢個褲又可以幫助到我去水腫啦，兼且幫助我去減我嘅肚嘅風啦。因為我本身咧，我係好中意飲凍嘅嘢嘅，我好中意飲冷嘅嘢。但係飲得凍個頭咧，你記得女士們，肚會脹嘅喎。但係嗰陣時我又唔知啦，我就一味咧就會係脹風啦、經期唔準啦，令到我咧會 delay 嘅。咁響經期唔準咧，白帶嘅問題會出現啦，導致到我嘅好多女士們嘅問題咧，就係有呢個異味啦，同埋或者會痕嘅等等。所以嗰陣時我着上咧呢個長褲 ，OK， 呢個長褲係我嘅救命恩人嚟㗎。因為點解咧？我每次着上去之前咧，我都會覺得哇，身體係好攰。但係着上之後咧，佢係令到我，因為我係從事美容行業，令到我咧係可以坐響客仔面前做10到8個鐘嘅小時嘅工作啦。所以咧，我非常之喜愛中意呢個長褲嘅，因為佢唔單止可以幫我減我嘅腿啦，又可以幫我瘦我嘅肚腩之餘啦，我嘅腰骨咧以前都係有一個好大嘅問題俾我嘅。嗱，喺呢度咧，我係分享到呢度為止。咁如果想再睇我任何嘅視頻咧，記得留守㗎喇喎。拜拜。